每次節目之前，森美都會先端發一班小巨蛋，聽下佢哋嘅蠢問題，而火種就係咁樣燃起咗啦。就係文化咯，但係好笑，但係唔好笑咧，真係。假設蘇師傅咧就算到你未來10年嘅事業就會如日方中啦，咁但係咧就要你放棄呢個感情生活同埋唔可以生細路仔喎，咁你會點揀呢？咁其實你咁受小朋友歡迎，你有冇考慮過推出呢個嬰兒產品或者嬰兒服裝？佢嗰啲服裝都係小朋友。我就問咁古 Sir 你咧就知道係中五畢業啦，咁但係又俾人稱為古 Sir 喎，咁你有冇覺得有少少尷尬咧？當啲人啲人心地差啊，問埋啲咁嘅問題，你即係擺到明，你擺翻個説話即係你讀書係小弟嘅，人哋叫你做阿 Sir，你知唔知醜啊？你而家你諗點會問人啲咁嘅問題㗎？你諗下係咪先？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將我只要將你個説話 reface 即係淨不堪入目啊！係咪明唔明白我意思啊？即係做你記住，你訪問一個嘉賓，你一定要對個嘉賓好。如果唔係，個嘉賓唔會同你一齊做訪問。你要尊重你嘅嘉賓。你諗下，你就算你問嘅問題有時係會尖鋭嘅話，你都要處處為一個嘉賓着想。如果唔係，我做咩要同你一齊做？就已經為佢着想我中五畢業。你都神神地嘅，你個説話心地差就永遠都翻唔到轉頭嘅。你心地差啊嘛，呢個出發點為咩啊？我心地好好嘅。你心地好嘅聲頭，你個心地差到話，我扶阿婆過馬路㗎。嗰啲叫應份㗎，你扶下我婆過馬路都翻咗嚟同阿屋企喺度演嘢，扶阿婆過馬路咁應份嘅嘢都出嚟話俾人聽好，呢個心地差啊嘛，呢個嚇扶阿婆過馬路先人做啊！我仲有，記住切記，即係喺做任何事，記住千祈唔好心地差。你做一心地一差，你喺後邊做任何嘢，人哋都唔會中意你。你就算問你令到你個嘉賓難落台嘅時候，你自己都損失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好緊要啊嘛。但係我主要係想問佢有冇尷尬啫。你呢條問題夠尷尬啊！真係有咩尷尬啊？你呢條問題令到佢尷尬咯。佢人生當中都未試過做俾人叫古 Sir 覺得尷尬，唯一就係人生當中就你呢條問題開始，佢就覺得尷尬。佢就開始諗啊。係啊，佢真係有冇尷尬？呢條問題咪令到佢尷尬？之前我冇從覺得尷尬啊。唔理人感受可以話太差真係，你要理人嘅感受先得噶嘛。冰皮巨蛋之誕生。好啦，你翻返嚟啦，我哋開始要宣佈喎。咁啊，時間唔係好夠，咁啊，所以咧唔逐個講啦。頭先都講咗對你嘅評語啦，咁啊，只係想問一件事啫。咁啊，就係 BB 嗰首歌係邊個幫你揀嘅咧？其實自己同埋得問啲朋友意見。邊個係你朋友啊？我認啊，係我啊。好，咁點解唔係你自己揀咧？唔係，其實我哋兩個前一日就去咗唱 K 喺度練習。係。咁佢覺得我呢隻歌就喺感情即係演繹得比較好。係。咁所以就最尾揀咗呢隻。咁你係咪害佢咧？我霞姐都係咁話我咯，但係唔係因為 BB Final 嗰時就揀咗2首歌抉擇嘅咁。一首就係劉德華嘅17歲，跟住另外一首就係紅蝴蝶咁樣。唔能夠想像17歲嘅詳情添，我真係好想知道。不如俾你試一次係。好，唱2歲17歲嚟，1、2、3。好多謝晒。好多謝。我唔想作歌詞啊。係咁就算啦。如果咁揀嘅咧，係啦。豆豆 BB， 你係雪藏邊個啦？兩個都係複名啦。係啦，你兩個啦，你自己決定啦。我啦 BB 啦，係啦，因為我自己都知道自己即係太依賴，咁即係揀歌始終係自己嘅事，咁我覺得即係應該係我嘅問題，就唔係人哋嘅問題。豆豆都係好心幫我揀歌嘅啫。咁啊，豆豆你覺得咧？係啊，我覺得我自己做得幾好嘅。好，所以呢個禮拜被雪藏嘅係豆豆。冇咗，你唔使緊張啦。喺一件事當中咧，你見到咧阿 BB 咧肯勇於承認自己嘅錯誤啊。咁我係講話我自己唱一生中最我唱得唔錯啊，更加要雪藏。你仲覺得自己唱得唔錯？好，豆豆咁啊，呢個禮拜咧係雪藏你噶。好 ，case close， 下個禮拜見，拜拜，拜拜。哦。本周冰皮巨蛋豆豆。其實我今次俾人雪藏，我覺得雪得好唔抵咯。
因為我覺得我自己真係盡咗自己努力啦。即係因為我講咗句嘢而覺得心美係覺得要說我嘅話，我都冇嘢好講咯。即係我唯有接受啦，因為我唔知呢個係咪善意嘅批評，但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經驗咯。我冇嘢好講嘅，其實。豆豆個嬲樣令到一班小巨蛋嚇到呆晒，唔知講咩好。之後佢仲忍唔住喊咗出嚟，其餘巨蛋就喺佢身邊默默咁陪住佢，安慰佢。點知冤家路窄，仲喊緊啊！年青人，你知唔知點解你今次要輸啊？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嚇？你唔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我唔可以唔同佢講嘢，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咯。你頭先先話唔好講嘢 hurt 人，咁你而家咪 hurt 到我啊？我點 hurt 你啊？我覺得我自己都唔係好差，我頭先講個好都唔係話我自己真係唱得好，我只不過話我自己盡咗力咁腳好，你都冇機會幫我講，你自己已經講晒。咁都係你啊，都係你啊。咁我未講完你就打斷我。咁我俾你講埋啊。咁你唱都冇用啦。唔係啊，你講係咩啊？你講啊。咁你點解會俾人雪藏啊？我話我自己覺得你知唔知點解你要俾人雪藏啊？你話語氣問題。唔係啊。咁我唔知，我唔係女。咁係咯，你都唔知點解要俾人雪藏嘅時候，點解你要咁樣去諗咧？你都唔知自己點解俾人雪藏嘅時候，點解你要咁樣諗咧？你有冇問人點解你要俾人雪藏啊？你有冇問啊？你有冇問啊？都唔係睇功課表現嘅，根本就係啊！乜你以為係全部都睇功課表現㗎？上次阿 Grace 龜仙人 Grace 俾人雪藏，因為係咩？因為佢態度唔好咯。咁佢嘅態度唔好，係咪因為佢想㗎？佢唔知㗎，佢想為自己工作做到最好㗎咋。但係點知佢咁樣係傷到人，所以我哋話俾佢聽，你咁做係唔啱，要雪藏咯。你知唔知？你係啊？點解你唔問啊？點解你唔問啊？點解你要發人脾氣啊？冇發人脾氣啦。你頭先講句説話，你唔想同我講嘢，點解唔係發我脾氣啊？我而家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頭先嗰句説話，我可以唔想再見到你喺十人行裏邊出現。你明唔明白個嚴重程度喺邊啊？唔係每個禮拜我哋嘅功課做得有幾好，唔係我每日做節目要做得幾好，係我做人要做得有幾好。你可以唔係一個唔好嘅 artist，但係你唔可以唔係一個唔好嘅年青人。你連自己點解要俾人雪藏都唔知，你都唔去問，你就先發咗脾氣先。我每一個禮拜十人行唔係因為大家嘅功課做得好唔好而被雪藏，每一次我哋被雪藏嘅人都有原因，而原因係你係咪一個好 quality 嘅人，係咪一個好 quality 嘅年青人？一個藝人未必個個都紅，未必個個識唱得好歌，但係你要做一個好嘅人，你明唔明白啦？點解佢唱得唔好，但係佢要唔使被雪藏？因為咩？因為佢肯承認自己做得唔好，佢謙虛。但係我覺得自己，如果當其時問你，咁你覺得兩個雪藏雪邊個啊？你話唔應該雪佢嘅，其實我幫佢揀歌揀得唔好咋。如果佢揀緊另一隻歌，佢可能揀自己嘅歌，可能會唱得更加好咧。兩個都唔使雪，今個禮拜本來係唔使雪都得嘅，雪兩個都得㗎。呢個世界遊戲規則唔係咁樣㗎，唔係要贏一啲嘢或者輸一啲嘢，係要點做好自己。你睇下你，你睇下你，你輸咗。唔係因為你十人行裏邊俾人雪藏輸咗，係人哋話俾你聽，你輸咗之後，你所做嘅每一個表現，你輸咗喺呢一度，明白？每人都有失敗，點對待失敗，先係取決於你有冇贏到，明白？你一聽到輸，你個人就已經 frustrated 啦，已經係全部就哇爆晒出嚟啦，唔理啦，唔會先問自己點解係我咧？係嘛？明唔明白？記住啦，我唔知你諗唔到，但我幫到你喺度。你諗得到嘅，
就好。幫下佢啦。